好 ，Hello， 大家好啊！今日系10月9日星期六嘅凌晨啦。咁咧就昨日就全日都系呢个三号风球啦。咁咧就试过呢个黑雨，咁跟住咧就红雨，咁跟住咧而家就黄雨啦。咁咧而家录嘅时间咧就系星期五嘅晚上6点钟。咁应该系而家节目出街系凌晨啦。应该就会是今日早上稍后时间呢，这个台风呢就最接近香港的。咁即係话可能我哋瞓醒咗9点零10点呢，就即係个风可能已经系即係慢慢就远离香港㗎啦。咁昨日都有啲即係有啲地方呢都系水浸㗎其实。咁唔系几好消息嘅，咁有啲水浸啦，黑雨。但黑雨个时间好短啫，咁呢就交易所都照去到4点钟。咁但係呢就有一个机场嗰个工人啊，咁呢就染咗 Delta， 咁香港呢就断咗缆㗎啦基本上。咁我点样都会讲嗰、那个即係好多地方都会 reopen 啦已经系。咁你如果而家澳门啊香港中国你仲有 lockdown 嘅话呢，咁即係人哋真係走㗎啦基本上。即係嗰啲外资会走㗎啦基本上。因为唔知道你个国家做乜撚嘢。你即係你有問題，你咪出聲咯。有啲人離開噶啦，基本上，因為你無了期咁，你自己嗰啲即係你自己嗰啲疫苗又唔得，咁你人哋人哋咧就越即係半個地球都開放咗啦，唔係講笑啊！你而家睇翻個地圖咧，半個地球咧，差唔多10月都 reopen 噶啦。咁你中國同埋香港咁仲話國際城市咁一路 lockdown 咁，你邊有得搞啫？冇得搞啊嘛！咁人哋嗰啲國際機構走嘅，人哋基本上，咁啲人都走嘅。你咁樣 lockdown 法嘅話，好咁咧就大家自己睇翻熒光幕咧，我就唔重複啦。咁咧就鑽石狗就去翻193%，美銀咧我諗大家會比較開心啲，因為星期三同埋星期四咧，因為佢解決咗嗰、那個即係債務上限咧，就掟咗去 extend 咗去呢一個12月啊。咁所以咧，星期三晚、星期四晚咧，咁道指同埋納指都係升嘅，咁咧就大家就唔使咁擔心住啦嚇。咁我就唔重複啦，大家睇翻熒光幕嗰啲數據咧就 OK 啦。咁呢個咧我就喺呢度講啦。咁呢個咧其實我哋老早已經講過嘅，恒大咧，大家如果有睇資產負債表咧，佢咧就有啲嘢咧唔當係債務嚟嘅。你就咁睇落去，哦，佢流动负债同埋呢一个即係呢个长期负债呢，你就咁睇两个数呢你会错㗎。因为点解呢，佢会将一啲票据性呢就当为资产嘅。咁其实大家睇好清楚啦，我哋之前已经讲过。咁如果佢冇钱还嘅，咁就点呀，咪写张纸仔俾你囉。商业票据。咁有冇得还呢就等运到㗎喇喎。或者係我发啲新股俾你。嗱，啲新股咧，你就當係你就當係咧，我還錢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咧，恒大嘅債務咧就絕對唔係佢自己喺個資產負債表裏邊所講嘅 100%。咁而家咧，佢習大大咧就派咗人入去恒大嗰度睇盤數，咁咧分析出嚟咧，有可能佢嘅隱藏債務啊，佔嘅總債務係55%嘅。咁而摩通呢估计恒大嘅净负债唔係100%，係177%。咁即係咩，即係话恒大嘅债务啊有可能达到35,000亿人民币。咁你中国真係买啰柚都唔掂，话俾你知。你有几多你用几多间阿里巴巴啊腾讯去救佢。你成间坦白讲句，你成間阿里巴巴嘅流動現金俾咗佢做乞衣啊，都救唔到佢，得個10,000,000啫嘛！你30,000多億債，再加埋騰訊啊，係得而家呢班人賺錢啫嘛！你再加埋成個國家落去都救唔到佢，我話俾你知，冇得搞嘅。咁仲有其他嗰啲花樣年嗰啲咧？喂，而家人哋問，而家我哋喺節目都有講啦。喂，而家布林肯問你啊嘛？喂，你還唔還債？美金嗰啲啊？还一个字唔还两个字，咁你唔撚出声，咁即係点呀，你唔撚出声嘅咪过咗宽限期之后咪叫你点呀，咪叫你即係做 decare， 你系 default 囉。唔系恒大 default 啊，唔系花样年 default 啊，
你國家銀行擔保係你間銀行 default 啦，而家係。跟住點啊？跟住咪調低你評級咯，跟住咪成個中國嘅評級都調低咯。好大領落㗎，你咁樣搞法，你買囉柚都唔掂啊！話俾你知，千祈唔好累埋香港就得啦。話俾你知，大家睇到啊，呢個淨負債啊，係有機會達到177%咁高嘅。咁啊，唔好理佢咩紅線啦，冚唪唥踩曬噶啦嚇！唔好理紅線、地雷、炸彈、水雷，冚唪唥踩曬噶啦！依家恒大，好嗱，呢一個咧就好多朋友咧都已經即係我啲朋友啊，已經係 discuss 咁啊。今日中聯辦咧就出咗咧，就肯定林鄭女士嗰、那個即係嗰個施政報告啊。咁啊，當然啦，因為施政報告咧佢照讀稿嘅啫嘛。我哋都講咗呢啲嘢讀稿嘅啫，咁咧你咧就即係截鳩咗我個截咗我個明日大魚啊嘛，咁我諗過第二個出嚟，務求咧就用鳩盡曬你香港啲儲備為止。咁但係個問題就話，即係如果上面朝代一交替嘅話，咪好似呢個明日大魚咁咯，係嘛？咁咪即刻剎停咯。所以大家唔好當真啊呢、這個。咁但係個問題就話，中聯辦樂慧玲。你自己落去深水埗嗰啲劏房，我当你冇做戏啊，我当你系真啦。你都唔叫林郑解决呢个问题，你几捻扑街系咪先？你谂下一样嘢，你居然谂一个计划，用20年时间反转咗1/3个香港，搞个起北区、北区都会区，用20000多-30000亿。去搞咁多嘢，你都唔搞一个110000个单位嘅劏房，你话你几捻扑街啊！真系90000个住宅单位，20年搞掂，可以容纳250000嘅香港人，我都识背啦。你都唔去搞一个110000户嘅劏房，咁但系喺中聯辦嚟講，你都戇撚鳩嘅，我 cap 水啫嘛，係咪先？我梗係唔會同你搞啦，就係咁簡單啫嘛，係嘛？你就係睇到呢啲就係最基本嘅問題。你中聯辦自己落去搞劏房嘅，110000個單位啫嘛，有幾難啫？我哋之前已經講過啦，唔使你搞噶，你咪叫四大地產商搞咯，叫埋呢個鄭家純搞咯，佢咁撚有錢去搞呢一個有線寬頻係嘛？咁撚有錢去增持呢個有線電視。110000户啫嘛，咁多農地，坦白講句，你農地嗰啲，如果你近啲市區嘅話，啲人搬入去㗎，劏房嗰啲都唔搞，寧願搞呢個咧大白象中嘅大白象，咁目的係咩？咁咪使曬你香港啲儲備咯。哦，你截咗我嗰個明日大魚啊，咁我揾個第二個出嚟咯，係嘛？我講呢句你都戇撚鳩嘅，人哋真係俾你搞咯喎，係咪先？傻㗎你，我唔覺得呢啲要。即係好認真咁去對待，你搞到先啦，係嘛？你上面改朝換代，你一集可以繼續做先講啦，係嘛？嗱，咁呢個咧就新加坡咧就通過咗外來嗰個干預法，即係話咧政府如果覺得影響國家安全咧，咁咧佢就會控制咗你個網絡，你要交出嗰、那個。即係擺上去資料嗰個人嗰個個人資料啦，另外咧有權要求你刪除內容。咁所以我哋即係今次你睇翻戴琪咧，戴琪喺個演講裏面咧，佢花咗好長嘅時間。戴琪今次花咗好長嘅時間，佢話過去嗰20年，基本上佢係呼應翻之前特朗普嘅。過去嗰20年，美國或者民主國家，佢哋希望用一啲將佢哋嗰啲。思维思想啊，俾佢有啲外国学生翻嚟啊，摆入去，希望改变共产党。我话俾你听，你再过多100年，呢班人都系干尸嘅啫，即系嗰啲木乃伊咁样，佢唔会改嘅。佢嗰啲头脑咧系木乃伊咁，好似干尸咁样嘅。点解？佢每日都要读嗰个强国 app 嘅，共产党系每一日都要读个强国 app 嘅，每一日咧就一级。洗一级，一级洗脑一级，一级洗脑一级，务求咧你有咁戇鳩得咁戇鳩，有咁豬西得咁豬西，有咁撚屌得咁撚屌。如果你聰明啲咧，
佢就會即刻對付你嘅。哦，你居然講咗民主國家啲嘢出嚟，咁我就揾人咧對鳩付你咁樣嘅。所以你見到點解嗰啲留咗學翻去中國嗰啲，全部有啲即刻走，有啲唔再留喺度咧，有啲唔翻去咧，個原因喺呢度。所以你美國嗰啲唔使做任何幻想啊，共產國家係唔會作出民主改變嘅，即係諗住肥仔金啊，呢、這個普京啊，阿富汗嗰啲會改，係唔會改嘅。呢啲人係唔會改嘅，啊，收佢皮得噶啦，其實你唔使搞咁多嘢嘅。呢啲人係唔會改嘅。好啦，咁咧就七號嚇，咁啊幾日前噶啦，應該係。咁咧就東京有一個尼克特制 6.1 級嘅地震嘅，咁有東京以東嘅千葉縣啦，咁東京灣啦，咁今次冇咩傷亡嚇，暫時嚟講冇咩大件發生，咁只係有一個震動啫。好，咁咧就輝瑞咁已經申請咗個 EMU 噶啦，咁咧就幫5至11歲嘅兒童接種。咁但係咧，你睇到而家譬如加拿大咧，佢因為即係準備要重開，所以咧強制性全面接種，公共交通乘客全部要打。咁你見到而家全世界大部分呢啲國家咧，準備就開㗎啦，其實即係全部準備係 reopen 嘅。咁英國咁咧就好消息嚟嘅，英國咧就已經更新咗個疫苗豁免名單㗎啦。咁咧就香港居民，咁我哋唔重複啦，我哋講過好多次啦。香港居民，你只要咧就出發之前兩個禮拜，你打咗兩針，你打咗伏必泰，咁過到去咧，你只係有陰性報告檢測一次咧，咁你係陰性咧就即刻可以出去，唔使隔離，唔使 quarantine 噶啦。咁咧就啱啱英國咧就更新咗呢、這個香港咧就係呢個紅色名單以外嘅。咁另外 IBM 咧就一樣啦，強制呢個僱員咧就完成接種，如果唔係咧就停薪留職。咁咧就美國咧就已經準備咧全面呢個 reopen 噶啦。咁呢個我哋講過好多次噶啦。咁咧就澳洲啊 Sydney 70%嘅民眾咧已經打齊針啊。咁咧就比我預算中早。我記得之前我睇新聞咧就應該係10月底嘅。咁而家咧佢下個禮拜都開啦。即係而家係9號嘛，咁即係話19號，咁即係話11號嗰個禮拜咧，佢已經開翻嗰啲公共場所啦。咁所以一樣嘢就係你而家澳門仲由頭要做過呢個核酸檢測，話香港咧就舐咗一個，咁咧就破身，唔知會唔會又做呢啲咁嘅嘢？咁中國咧就仍然 lock down 緊，咁你邊有得搞啫？人哋走噶啦，嗰啲外資走噶啦。你自己睇一樣嘢，而家美國、英國、歐洲、澳洲、日本、韓國、台灣，基本上接近半個世界全部 reopen 啦。咁你香港、澳門同埋呢一個中國，咁仲係即係仲係 lock down 嘅時候，邊有得搞啫？走噶啦，人哋我都唔喺度噶啦，大佬我要做生意，我要同外界聯繫噶嘛，咪你又撲街，咁我同你一齊撲街係嘛？咁呢個呢就玩具商就慘啦，因為呢大家知道呢嗰、那個疫情嘅關係呀，咁好多嗰個港口呢就塞晒。咁今次喺美國嗰個玩具呢好多呢就塞晒喺嗰個港口裏面啦，即係啲人又唔夠啦，大家知道啦，即係又唔夠工人啦，好多貨中間塞晒啦，咁、那個假期呢就未必嗰、那個即係我哋所講嘅就係聖誕假嗰啲呀。聖誕啊、復活節嗰啲啦，聖誕假啦嚇，未必好似以往咁好。咁有啲咧，可能即係塞得太耐，嗰啲過咗獅神嗰啲咧，可能就要即係清倉咁樣賣噶啦。呼應翻恒大，咁咧就中國嘅房企違規啊，直衝467億人民幣。第四季即是话11、12月呢三月呢可能是至暗时刻，我觉得就未必。起码搞多一年嘅呢啲系。最少呢一路咁样諗落去。因为个问题就话、是、咁你
還下，跟住又違約，還下又違約，咁可以拖好耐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個問題就話，一陣間我哋睇翻有一啲港股咧，都出現啲好奇怪嘅狀況，因為嗰啲股價咧突然間飛落去嘅，咁所以大家即係買賣港股嘅時候咧，真係要非常之小心啊！而家係嗱，一定嘅，肯定噶啦，嚟緊呢一年，嚟緊呢一年咧，所有嘢都貴，肯定嘅。你見到咧，油價漲，咁咧供應慢。咁咧就呢個汽油咧就個汽油價格咧就七年新高嘅，好似升咗成一美金一加侖嘅。咁歐洲嘅天然氣咧兩日一飆六成添，所以好肯定嘅。我之前同大家講，嚟緊呢一年所有嘢都貴，你呢啲全部係能源嚟噶嘛？咁你能源又貴，美國而家啲人工又貴，揸車都貴，速遞又貴，咪所有嘢都貴咯。所以今嚟緊個通脹咧，應該係好勁嘅嚇。咁大家唔好再話，唔係3-4% 咩？咁你又想啊你嚇？咁7-8% 啦，最少。咁港股南向通，咁咧就可以人民幣計價。咁呢個好明顯啦，即係佢費事用佢連佢第一樣嘢，佢根本上咧就唔會再用嗰個人民幣咧去換你個港紙。佢直情咧就自己 mark 數就算啦。簡單講句，即係話嗱，本來咧我就用100萬嘅人民幣，要換咗咧就可能90萬嘅港紙去買賣港股，慳翻，直情用人民幣去計，直情用人民幣去計。咁、那個問題就係你嗰個港交所點樣去計翻呢樣嘢咧？我想知道嗱，佢都應該要解釋嘅喎，因為如果咁嘅話咧，你個港交所咧就應該有一個用港幣嘅，一個用人民幣嘅。咁你個問題就係，你如果用人民幣去計翻個港嗰、那個港紙咧，你計落去可能每日有1600億港紙個成交，但係原來有800億咧都係人民幣嚟嘅。咁出現一個咩情況呢？就出現一樣嘢，就話一個唔係全世界咁信得過嘅貨幣，咁認可嘅貨幣，一路喺香港交易緊咯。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如果人民幣嘅匯價一跌嘅話咧，咁絕對有機會咧就拖累港股嘅。唔止嗰個原先嗰個喺國內上市嗰個企業會跌啊，因為你用人民幣去買賣噶嘛，你用人民幣計價噶嘛。人民幣一跌嘅時候，你嗰個股票咪跌咯，係咪先？冇計㗎！你而家見到香港呢班友咁，即係啲許正宇啊、港交所啊呢啲，你冇得搞啲咩查史美倫啊，成呢啲。你咁樣搞嘅話咧，成個香港交易所咧，全部廢曬武功，冚唪唥剩低嘅股票又垃圾，貨幣又垃圾，就係咁啊！NVIDIA 咧就當然係希望收購呢個 ARM 啦，係咪？咁咧就暫時未知。傳咧就 NVIDIA 咧就向歐盟咧讓步，但係咧讓步嘅條件咧就冇公開嘅。咁咧就希望，我都希望佢收購到 ARM， 因為 ARM 你擺喺歐盟度咧，其實我唔覺得有好大用途咯。喺佢嚟講，即係你俾 NVIDIA 買咗咧。收購咗之後咧 ，NVIDIA 都可以讓出呢一個 ARM 俾你哋其他人用啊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 NVIDIA 或者 AMD 係最好用到 ARM 嘅。你揸住佢，你又唔係做晶片，又唔係做呢啲 GPU， 咁你揸住個把撚咩？係咪先啱啊？即係佢揸住嘅原因就係我唔想你進步咁解啫嘛，係咪？咁啊，三星股價跌咗好多喎。又冇咩壞消息喎，見咗佢，即係啲人就話驚佢嗰個DRAM 啊，個價錢見頂啊，同埋驚個股價見頂，咁我覺得就比較古怪，因為韓國個指數咧就升嘅，咁但係三星個股價就跌嘅，咁咧就高峰都跌咗成20%啊，咁我諗冇咩大問題嘅，因為你見到而家三星啲業績啊，你見到佢啲銷售啊、電話啊，成都冇乜嘢。唔知道，可能有啲基金就高位獲利啦，唔知道。
好，咁咧就聯發科咧，我哋之前咧即係 MediaTek 咧，我哋之前已經講過，咁咧就勁。佢最新款嗰個5G 旗艦晶片天玑2000啊，咁咧嗰個功耗率咧係好過高通嘅，好過 Qualcomm 嘅蛟龍898，咁咧就個功耗率咧係低過佢20%-25%嘅，咁呢個咧就即係台灣就越做越好啊，基本上。咁啊，華為嚇，咁咧就我哋已經講咗華為係做乞衣嘅啦。咁咧佢而家咧就轉咧就即係之前話佢係咪轉行養豬啊？好似咁啊，轉行養豬，咁咧又養豬，咁又話搞車，咁咧又搞呢、這、一個啱即係最新呢個咧就搞呢個支付，咁咧就挑戰呢、這個支付微信咁樣。佢搞嘅時候應該係喺佢手機最勁嘅時候搞。点解呢？因为个即个最主要嘅问题咧，就话之前譬如话支付宝啊，同埋微信咧，点解咁强呢？个原因就系有个淘宝、天猫，同埋有一个有个微信啊嘛，吓、咁你个问题就系有呢两样嘢咧，就黐死咗啲客去用。咁你如果有个华为手机咧，咁你都可以黐死啲客啊嘛。咁但系个问题，你而家华为手机，我哋一阵睇下咧，华为手机已经谢晒嘅，转行养猪。系嘛？咁系咪买猪肉要用华为嗰、那个即系电子支付咧？系咪先？咁所以你话而家搞唔系话冇用嘅，但系即系你见到任正非咧就点讲啊？即系呢度又想搞下，呢度又想搞下咁样咯，系嘛？咁抖音、快手、Bilibili 全部系点咧？咁你见到嗰啲即系嗰啲国内呢啲？短视频咧全部乱晒龙，咁咧就开始咧就攻占嗰啲消费者餐桌啦。简单讲句咧，即系话嗱喺嗰个即系抖音啊、快手呢啲短视频里边咧，就帮你咧就订台啦，订台啊、订外卖啊成嗰啲，咁咧就踩到乱晒龙啊。其实基本上踩界踩到乱晒龙嘅。我记得之前习大大就唔俾嘅。即系佢话咧，你啲短视频咧就唔可以咧，就即系搵嗰啲劣质艺人啊，又唔可以即系搞呢啲娘娘腔啊，即系乸型啊，咁去卖广告啊，即系又唔俾去点讲啊？嗰啲叫咩？即系大嘥鬼啊！嗰啲咁点解而家又突然间可以咧？咁啊，突然间个个都搞喎，系嘛？咁啊，呢个我哋之前已经讲咗噶啦，咁咧就美国参众两院咧就达成呢个债务上限协议，咁咧就褪咗去12月啫，未达成协议，但系褪咗去12月，咁咧仲有两个月，咁啊导致咧昨日收市升350几点，Nasdaq 咧就升150几点，你见到美国系坚嘅，吓你见到咧，即系美国嗰个策略咧就系话护住嗰啲企业先派钱。咁而家咪可以即刻復甦咯。咁你見到中國同埋香港嘅問題就話你冇救啲企業，咁你復咩甦啫？佢死咗啦嘛，執咗得唔可以復甦噶嘛，係咪？咁大家見到咧，嗰、那個申領失業救濟金點解咁快開始跌咧？原因就係因為間企業冇死到嘛。個疫情一緩和落嚟嘅時候 ，reopen 咪可以即刻請人咯。咁你見到香港點樣改善啫？你見到喺彌敦道嗰啲執咗粒噶啦嘛？佢執咗粒點請人啊？佢都執咗粒啦，係咪先？你短時間之內會唔會再做生意啊？你都唔會啦，係咪？好咁咧就調查乜都貴，三分一嘅員工咧就已經話咧醫保成本咧會上升啦，所有嘢都貴，買份保險都會貴，即係譬如我哋你買醫保啊，或者係你買嗰、那個人寿保险啊，成咧全部都会贵，咁咧通胀时代就来临噶啦，我话俾你知。咁呢个我哋之前已经讲过噶啦，咁咧华为嘅智能手机销量咧跌到第九噶啦，跌到第九，咁全球电信设备市场份额都收缩，咁啊老早话做乞衣啊，咁咧因为华为咧美国为咗阻止5G技术咧就施加压力，咁一啲客户咧开始为华为保持竞争力的能力感到担忧，唔使噶啦。而家中国一定系谷翻你小米噶啦，
點會仲谷你華為啊？多餘嘥時間係咪先？你見到孟晚舟都失咗聯啦，係咪？啱唔啱啊？咁啊養豬咯，改行去嚇養豬啊，跟住做支付咯。咁啊搞下搞下，即係遲啲咧就我相信國家咧，成間華為啲錢都幫你收翻佢，話俾你知，咁你就唔使搞啦，真係。所以大家盡量唔好買華為嗰啲手機，佢都 up， 即係佢唔可以，佢嗰個 Android 咧，佢唔可以升級咧。你過可能過一季咧，部手機已經廢咗冇功噶啦。咁鴻蒙係個皮膚嚟嘅，應該就係個車系統嚟嘅。咁所以你買嚟冇用，佢冇個系統，成部機即係廢嘅。你買翻嚟咧就是、一個即係四五千蚊或者七八千蚊買咩？買部相機，買三個鏡頭，咁。睇你中唔中意咯，系嘛？你只可以咁讲啊。嗱，瑞星咧，我哋老早讲咧呢一类点样讲啊？机械设备股咧，佢唔玩得耐。我好耐冇跟瑞星啦。哇！我一睇个股价咧，跌到阿妈都唔认得，跌翻嚟几时啊？三啊几蚊，今日仲一日一插咗15%，插到几多咧？今日一插。插到去咧32蚊都失手，大家知唔知道呢个系咩价钱嚟？呢个系2013-14年嘅股价嚟，冇噶。所有咧呢啲佢系一啲机械设备股嗰啲咧，你唔可以长揸噶。你最高位嘅时候咧，大家睇翻个股价，佢最高位的时候几钱啊？106-107蚊噶，大佬，唔系同你讲笑啊！你嗰阵时唔卖嘅话，你咪死咗咯，系嘛？冇噶啦，唔使再揸瑞星嗰啲噶啦，佢唔会再上噶啦，即系唔会俾你咧短期之内咧咸鱼翻身啊！呢啲系过咗就过咗噶啦，因为你做镜头呢啲，坦白讲句，只系你一间识做咩？净系你一间可以做咩？你而家苹果啲喺海外啊，剩全部人啊都开始咧就即系针对住你嗰啲镜头啊嘛！你而家中国咁嘅环境，佢一 move out 咗中国。即系 iPhone 嘅生產 ，iPad 啊、MacBook 啊、Mac 啊，一 move out 咗中國，佢仲會用你國內嗰啲廠咩？唔會噶啦，除非你跟佢搬咯。譬如台灣嗰啲咪跟佢搬咯，韓國嗰啲咪跟佢搬咯，咁你就得。但系咧，你仲要一樣嘢喎，有 competitor 啊嘛。你呢啲佢驚你洩漏佢嘅技術啊，佢俾你做嗰個模組咧，佢驚你洩漏嗰個技術啊。所以冇得揸噶，我哋幾年兩年前都我已經講啊，我話瑞星嗰啲要走噶啦，基本上嚇佢即係我哋做過呢啲手機設備啊、汽車設備股嗰啲，即係嗰啲經驗咧，你知道咧呢啲佢冇個品牌，你都冇個品牌，你又冇個技術，咁你個股價只不過係你單多，突然間啲單嚟曬中國，咁你彈上去啫嘛。人哋一 move out 或者個技術人先進過你嘅話，你咪收工咯，係嘛？咁你見到佢 exactly 咧，而家嘅股價咧跌翻去佢未升之前，2014年。嗱呢個咧又係東岳好似係做雪櫃嘅係嘛？突然間一日一插20.5%，咁呢個李文化工一插又係插一成，咁呢啲股票咧大家最好唔好掂，唔知點解？我係睇到新聞嘅啫，唔知點解最好就唔好掂。手游中国的手游公司九月份那个收入啊增长 3.1% 是不出奇的。因为为什么呢？因为他所讲的互联网监管呢，其实第一天就已经被人破了。他就卖啲账号嘛。他卖账号咪得咯。哪个知道啊？你估真一样嘢，你话找人去实时 real time 监察啊，睇下玩嗰個係咪98歲？坦白講句，全中國有咁多人玩緊，你有幾多人去監察？分分鐘每一日有成億人喺度玩緊，同一時間夜晚嗰幾個鐘，你點樣監察？咁即係你話增長 3.7% 都唔算係好多啫嘛，唔 work 噶呢個 ，work 唔到噶嚇。你不如唔好俾佢玩仲好啦，係嘛？坦白講句，你不如話18歲以下唔玩得仲好。你做呢啲監管啊，揾啲人手去。抽查去跟咧，呢啲根本唔系办法嚟嘅。你全中国咁多人玩紧，系嘛？分分钟七八千人一齐玩紧，咁你系咪揾七八千人去逐个逐个睇下佢个样系咪98岁？系嘛？呢啲唔 work 嘅。
保斯龙，保斯龙咧又系奇怪嘅，咁大家咧就最好就即系唔好话跟张相啦，唔知点解，佢自己都唔知道，咁突然间咧一升就升咗两成三，大家知道保斯龙咧就不嬲都系收工噶嘛，系咪先？即系大家知道一样嘢，佢嗰啲股价不嬲都系唔掂噶嘛，啊，非常之奇怪喎、哦，突然间个股价咧就一飙就飙上去咧，抽咗成23%啊，升咗上去。咁咧就一升592咧就升到去今日都升啊！今日跌翻少少，今日跌翻少少，今日咧就跌翻4%，都去到1.2毫幾。佢几毫子嚟噶？毫子股嚟噶呢只系，唔知毫子定仙啊？系毫子股嚟噶呢只系5毫幾子噶，5毫幾子嘢咧？之前最低咧去年嘅时候0.3毫子嘅咋。一路上我唔知道有冇合啊！你唔好问，你唔好叫我 check， 我费事嘥时间 check。咁咧就前排去到6毫子一升，咁升咗上去咧就弹上去成倍咁多，最好就唔好斗呢啲。唔知道，我今日睇翻嗰个追翻个新闻咧，佢就话冇内幕交易，唔知点解升，冇内幕交易就假嘅。通常呢啲咧都货源归边噶啦，可能系大股东咧就夹仓都唔定啊。咁大家。即系唔好理佢，最好就千祈唔好买落去。你买落去嘅话咧，好快跌翻6毫子咧，咁你就死啦。因为我哋睇下萧生就知啦，萧生就领嘅嘢。咁呢个骏龙就系做保险嘅，梗系支持呢个 M P F 可以转年金啦，系咪先？佢唔止提，即系佢唔止同意可以转年金啊，佢仲建议咧提高嗰个投保上限，加入埋呢个医保成分。你做保险梗系好啦，系咪先？我系一定反对。我一定反对咧，强制 M P F 转年金，最好就俾消费者自己拣。你想转就可以转，你唔转就攞翻就最好吓。咁啊，自从今年咧就呢个新疆棉事件之后咧，其实个棉花价格咧就一路升嘅。因为点解咧？中国嗰啲棉咧就唔用噶啦，我唔知佢爱嚟做咩咧，就做内销啦，系咪先？或者系。即系混入去啦，咁但系呢个譬如话巴杯啊、印度棉啊，咁包括美国棉咧，其实而家好多原来美国棉咧都运去中国嘅，因为佢啲棉唔用得嘛。咁嘅话咧，那个棉花价格咧就飙得好高啊，其实基本上升得好高啊，所以而家嗰啲衫啊、成啊、冚唪唥都加价啦。咁啊，仲加上落雨啦，大家吓，因为即系譬如话中国啊，而家落雨啊。咁雨季嚟到嘅话呢，咁嗰个棉花有机会会失收啊。咁所以呢，棉花价格呢就咁多因素加埋呢，就一路棉花升，咪即係啲衫升啊，啲 apparel 升啊，係咪先？咁我哋之前已经讲咗㗎啦。咁呢，内蒙古啊，内蒙古系中国嘅自治区嚟嘅。咁呢就要求72座煤矿加快释放产能。咁呢新增年产能呢就1亿。咁当你咁佢好多嘢嘅，又大雨失收啦，吓山西煤矿又大雨失收啦，咁咧就不断咧就高价咧就开采啲煤，跟住咧就高价咧就抢嗰啲哈萨克煤啊、俄罗斯啊、澳洲啊咁样。咁但系个问题就系你高价或者高咗几倍价咧，你都未必抢到，因为而家个个都系，我哋琴日都讲过啦，你印度唔够啊正常。因为印度咧就穷过中国好多嘅，咁但系而家你见到中国都唔够咧，咁啊好大镬。因为大家今日应该喺香港咧就感受到啦，咁啊温度咧打风咧就突然间跌咗几度嘅。咁而家东北嗰边咧，基本上啊，比我预计中快咗好多。我预计咧就10月尾咧就开始冷嘅，咁原来咧佢最近就已经开始冷噶啦，即系话你瞓嘅时候咧就可能。6-7度到啦，咁你夜晚黑瞓到咧就-10幾度咧就冻醒噶，咁所以佢咧就一定要加快买嗰啲煤翻嚟。咁但系个问题就话你咁样去即系全速去开动咁高价去开采，咁加埋咧就你不断用嗰啲外汇咧3-4倍咁样抢外面嗰啲煤咧，你中国嗰啲美金咧就更实噶啦。我唔知喎，我仲以为咧李宁同埋安踏系升紧，
我今日一睇咧，原來李寧咧就插咗好多喎，佢插咗好多喎。咁跟住安踏咧，原來180几已經跌到130几喎。點解咧？個原因就係成個中國嘅經濟放緩，大家睇到啊，增長放緩。點解？非常之簡單咧，因為人民嗰、那個佢揾少咗錢嘛，佢揾少咗錢，佢負債。有啲好似恒大嗰啲咁，根本佢都唔會再買嘢，買任何嘢，諗過度過計過先至去買嘢。咁我點會仲買你哋？即係本來我全部買曬李寧安踏嘅 Fila 嘅，咁我而家咪買啲平啲嘅咯。咁我喺網上咪格價咯。我本來買三套嘅，我咪買兩套咯。我本來買兩個手機嘅，我而家一個手機就夠啦。咁咯。所以呢段時間咧係整個中國嘅調整期嚟嘅。佢隨住嗰個人民嗰個生活嗰個收入下降咧，佢成個 expenditure pattern 咧都會下降嘅。咁大家如果而家買嘅話，揸住咧，你要小心，因為而家係啱開始嘅。通常呢一啲即係成個國家咁窮咧，佢唔會一年半載可以搞得掂嘅。通常咧，佢要窮五六年咧，先至可以穩定落嚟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揸住嘅時候咧，你要小心啲啊。咁啊，呢個啱講咗啦。咁咧就鄭家純啦。咁咧就其實有線寬頻咧就基本上係執笠噶啦，見到，因為即係好多都 move out 嘅，特別係譬如話 Vega Finance 佢都開咗頂佢啦。咁即係全部啊，顧子君啊，咁啊 Casey 博士啊 ，Eugene 啊，清姐啊嗰啲全部過曬去噶啦。咁咧就剩低嗰啲娛樂節目啊，咁我覺得都即係坦白講句啊，如果我你問我啊，我一個月要俾百幾，要俾百幾二百蚊睇嘅，坦白講句，如果睇啲娛樂節目啊，我不如一個月我俾90几蚊睇 Netflix， 或者一陣間我哋同大家講嘅迪士尼交過啦，係嘛？咁所以我唔知點解鄭家純咧就會去增持呢個有線寬頻，咁但係我覺得就。即係呢檔嘢都係差唔多要收工㗎啦，基本上冇價值，冇任何價值已經係。嗱呢個咧就我哋要講阿蕭生啦，咁咧就第一我特登 call 咗呢段新聞出嚟嘅，咁大家見到咧就華夏文化科技啊，咁呢個咧係星期四嘅，星期四嘅，咁咧就突然間咧就急跌，一插插70几。咁有兩間投資公司咧，就輸咗900几万嘅。咁其中一間咧就係蕭生嗰間二環財務，逢係八字頭嘅我都唔會掂嘅。任何八字頭嘅公司嘅股票我都唔會掂嘅。咁另外一間咧就係未來世界。咁呢間未來世界咧就同呢個華夏咧就進行股即係股份互換嘅，又係一插就插到死咗。咁咧蕭生嗰間二環財務咧嗱唔知點解啊？月底买咗200万股嘅华夏文化，每股咧就2.65元。咁一见到佢咁一插咧就唔对啦，即刻咧就1.23咧就沽咗。咁大家见到咧就亏损咧系超过一半，咁账面蚀咗284万。不过唔紧要啦，萧生大把钱系嘛，200几万咧应该就200几万咧就伤唔到佢嘅。咁但系个问题就系你系咪喺度做呢啲咁嘅炒炒买卖嘅嘢咧？系嘛？啱唔啱啊？即系呢啲咪炒卖咯，好明显啦。你买得呢啲华夏文化、未来世界同佢换嘅，全部都系炒卖嘅，冇实质业务嘅。大家有冇见我买呢啲股票？从来我唔系唔买啊，讲我都唔讲啊。大家睇到，总言之咧，八字头嘅股票你千祈唔好掂，我从来都唔会掂嘅八字头嘅股票，睇我唔睇啊，嘥我时间。其实咧，我自己做嗰个 download 咗个小助手啊，咁我屋企个电脑咧就已经可以 upgrade 呢个 Windows 11噶啦。咁只不过咧就未轮到我，我又费事 download 嗰个镜像落嚟自己去 upgrade 啦。咁但系发现咧就 upgrade， 即系佢 upgrade 咗之后咧，有啲功能系下降咗嘅。所以 AMD 咧就同呢个 Windows 倾咗之后咧，好快咧就会发一个 patch 噶啦，即系发个 patch 更新啊。咁所以如果你發覺有啲功能慢咗嘅話咧，咁你就記住 check 翻嗰個更新，或者等佢嘅更新啦。
咁施政報告出咗啦，咁我哋地產小專家咧就講咗好耐噶啦。咁咧呢個薛永含啊，我叫佢做，咁咧就明年推動呢個新田科技城啦。咁跟住咧，盡快研究呢、這個而家嗰個健康碼咧，大家即係佢話好快會通關啊嘛。咁但係佢話好快會通關，我係上年聽嘅，我係上年呢個時候聽嘅。大家睇翻節目啊，上年十月嘅時候，我做地產小專家已經話。即係佢已經話會通關㗎啦，咁而家一年之後㗎啦，咁咧就仲係等緊，咁咧佢而家將嗰個安心出行咧就擺落去個健康碼嗰度，咁咧而家個健康碼咧就要你實名登記，咁點解要實名登記呢？你好明顯見到成個政府都係即係希望去攞嗰啲市民嗰啲，即係攞市民嗰啲個人資料啊，咁跟住咧就跟蹤啲市民，好明顯嘅。你要佢嗰個健康碼嗰個實名制做咩啫？安心出行都冇啦，係嘛？安心出行你係想通知佢啫嘛？點解個健康碼要攞個實名制咧？大家知道健康碼係直上中央嘅喎，安心出行就係香港，講係香港啦。咁啲資料咧其實都係去中聯辦噶啦。咁但係呢個健康碼咧講明咧就係中央嘅。咁所以香港人其實冇私隱嘅。咁你千祈唔好咧就話。即係有一啲領導人咧，突然間個肝有事啊，突然間個心臟有事咧，咁啊，你 DNA 啱咧，咁啊大鑊啦嚇。這個我喺英文嘅 YouTube 財經頻道講過嘅，咁我幾中意呢個Match Group 噶，咁佢旗下嘅王牌軟件啦 ，Tinder 咧就推呢、這個佢自己出嗰個 cryptocurrency 啊，咁咧就喺歐洲，即係喺呢個澳洲試咗先，咁跟住咧先會喺美國出嘅。我鍾意啲公司呢係有新嘢囉。我好相信呢虛擬貨幣呢喺美國係一定會過嘅。係嗰個監管嘅問題嘅啫。咁如果美國過呢喺歐洲都會過。咁中國呢就一定唔會過。100%肯定中國係唔會過，唔會俾虛擬貨幣。因為佢會推佢自己嗰個數碼人民幣。咁但係大家知道呢而家所有啲掘礦啊所有啲 Bitcoin 啊，所有嗰啲計數啊，嗰啲顯示卡咧，全部由中國騰走曬噶啦。所以而家中國佢做啲咩決定啊，講啲咩嘅話咧，基本上對於 Bitcoin 啊、以太幣啊、狗狗幣呢一啲嗰個價值咧，冇乜大影響啊，因為已經騰曬出嚟啊嘛，所有之前好多喺中國掘礦啊，喺中國用啊，先至影響到啫嘛。而家你習近平講咩都好，佢全部騰曬出嚟咧。同中國無關，影響已經唔大噶啦。咁美國海軍部長咧就最終談個職責咧就阻止北京咧就即係接管台灣啦。一間我哋要睇翻咧，原來美軍咧就派咗成年噶啦，喺呢個台灣嗰度咧就秘密訓練台灣嘅成年噶啦，訓練台灣嗰啲軍隊。一我哋會講到嗰 part 嘅。咁啊，兩國喺呢個中美咧，就喺呢個瑞士咧就開咗會啦。咁啊，絕對唔係回暖咯。佢又冇差到，又冇好到嚇。咁咧，但係你見到咧，中國已經冇以前喺嗰個阿拉斯加咁串啦。咁啊，大家坐低傾啊，成咁咁美國唔會唔傾嘅，佢唔會完全唔傾嘅，係嘛？咁但係即係你睇下邊個可以傾咪知咯。你總言之，唔係布林肯啊，唔係戴奇啊。唔係拜登啊，唔係何錦麗嗰啲咧，冇實質話事權，佢只係嚟即係嚟開會咁嘅啫，冇實質話事權，冇用。咁拜登同埋習近平有機會喺年底之前視像咗喎。我有睇翻咧，就話原來咧習近平咧已經700日咧就冇出過國喎。哇！佢咪真係驚俾人殺驚得咁緊要？700日冇離開過中國，你睇下，你睇下拜登之前又去歐洲啊，又去日本啊，剩你睇下佢700日都唔敢離開中國，佢驚一出就俾人殺啊嘛，係嘛？咁咧就視像聽住先啦，係嘛？聽住先啦，視唔視像係嘛？嗱，呢個 Johnson 咧抵俾人屌嘅，即係呢個英國嘅 Johnson 咧。咁咧，佢就提倡咧，就話高薪即係高人工、高技術嘅英國。咁即係簡單講句，將英國咧打造為一個咧人工高、
但係咧佢嗰個 technology 好高嘅國家，咁咧就被商界狠批呢個經濟文盲。坦白講句，你英國除咗香港有個制度之外，你有乜撚嘢科技啫？英國有咩科技？話俾我知，全部舊嘢嚟嘅。英國同香港冇乜分別嘅咋，一樣係冇科技嘅，全部舊嘢，得個制度啫嘛，係嘛？所以即係你啱嘅，文盲嚟嘅。咁香港移咗過去英國嘅市民咧要知啦。咁咧就一月底啦，咁咧就開始開放咗 BNO 啦。咁好多香港人咧就去咗英國。咁但係咧就英國嘅智庫建議啊，因為嗰個能源價格咧高得好緊要啊，所以未來三年咧或者每年會加五年嘅市政税，先至可以維持嗰個市面，即係政府嗰啲 facility 啊。另外亦都有研究機構警告咧，英國明年能源費或者係上調30%，上調緊嘅係比例幾多嘅啫？點解咧？個原因就話，因為英國嗰、那個人工咧，真係高得好緊要，同埋嗰個天然氣價格咧，係能源啊，係漲得好緊要啊。咁所以如果你即係過咗去 UK 嘅話咧，你就要有心理準備啦。即係明年嚟緊嘅1、2、3年咧，嗰、那個生活水平咧係會貴咗好多嘅。咁呢個咧就係我頭先講啦。咁點解我要 join 呢個有線寬頻呢？如果我淨係去睇娛樂嘅話，咁我睇 Netflix 就得，我睇迪士尼加又得。咁喺11月16號啊，好快個零月啦。咁咧迪士尼加咧就會可以嚟到香港啦。而家台灣已經有㗎啦。咁咧就即係當然有我鍾意嘅 Capcom 啦、Marvel Hero 啦、Disney 啦、星球大戰啦，有1200部戲同埋 1.6 萬套劇。咁當然仲一路加緊啦。咁大家订阅咧就好平嘅啫，$73一个月，或者系咧一年咧就738蚊，即系话大约系$60一个月。如果你订一年嘅话，咁我宁愿订呢个咧，好过睇你嗰个有线啦。基本上系嘛，咁呢个咧就大家唔好以为咧佢即系佢系减咗息，其实佢系加咗，因为爱尔兰咧。之前個稅率係幾多呢？係之前個企業稅啊，係 12.5% 啊咋。咁咧佢就跟咗美國或者係全球嗰個建議咧，就將嗰個企業稅率咧就提高到 15%， 提高咗 2.5%。咁我諗影響唔係太大嘅，2.5% 啫，係咪？咁最尾呢個啦，咁咧就大家知道 Seven 啦。咁 Seven 咧就早前已經入咗去印度嘅，咁但係一般啦，即係71係嘛？大家都知道香港都係一般啦。咁咧就印度首富名我唔識讀，但係間公司就識讀 Reliance Industries， 好出名嘅，係一間綜合企業嚟嘅，能源啊、服裝啊乜都有噶啦。咁咧就首富就唔係佢首富，係首富個仔。咁咧佢旗下嗰間公司咧就話會接手呢、這個孟買嘅 7-Eleven， 咁咧喺孟買咧就開分店。咁啊，睇下點啦，係嘛？好難做嘅 Seven 係賺好少錢啫嘛。我之前香港有朋友做過，佢話你如果唔係地鐵裏面嗰啲咧，大部分咧都係和嘅啫，因為你又要俾 loyalty 做呢個71，你又要俾 loyalty， 所有你買嘅嘢咧都要同佢買嘅，咁請人咧又係佢訓練嘅，鋪租啊成冚唪唥定曬嘅，基本上咧。你賺幾多錢咧？定埋嘅。我朋友話，即係我朋友做咗7、8年前啊，做咗4、5年到啦，佢都係賺份糧嘅啫。基本上，咁咧佢收尾就冇做到。咁佢好似話咧，佢話除咗地鐵裏面嗰啲咧有機會賺之外咧，其他嗰啲都冇得賺。佢話但係地鐵裏面嗰啲71位咧，唔會俾你做嘅。嗰啲咧就佢自己做翻嘅。咁睇下點啦，係嘛？咁冇乜所謂嘅，反正佢大把錢。呢、這個真係好有錢嘅。Reliance Industry 咧，即係差唔多係香港李嘉誠咁有錢噶啦，基本上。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好，我哋嘅鑽石九組合啦，嘅網址 YouTube 投資筆記10月份，咁大家有興趣可以訂閱。
环球投资日志，咁我就唔重复啦，大家睇翻荧光幕，咁咧就大家有兴趣咧都可以订阅。我哋应该就出咗两期嘅啫。咁我哋两类型嘅节目，咁我就唔重复啦，大家睇翻荧光幕，有我哋嘅银行账户啦、转数快、电邮同埋 PayPal 账户，大家有任何问题咧，可以喺 YouTube 下边留言就得。大家电邮俾我 hongkongfinancial@gmail.com 都得。好，咁今个星期嘅所有免费节目都做晒㗎啦。咁大家如果啱啱喺凌晨听嘅时候呢，应该个风球呢同埋啲雨啊风呢仲喺度嘅。要去到今日嘅早上，我相信係上昼九点零十点钟呢，个风先会正式远离香港嘅。咁大家就如果星期六你要返工或者外出呢，记住留意风暴消息啦，好冇？咁啊，好多水浸啊，好多水浸啊，入水啊，有啲屋又水浸啦，咁呢个地铁又话水浸啦，咁有好多咧就即系我朋友喺土瓜湾嗰度咧，成个最劲黑雨嘅时候咧，差唔差寸水位啊？咁大家咧就即系希望大家冇事啦，系咪？好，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要我哋下个星期中国民心再同大家见面，祝大家周末愉快，拜拜。